想發達想健康，第一件事係執靚自己屋企嘅風水，執好你自己屋企嘅氣場同埋磁場。人嘅一生嚟講咧，1/3最低限度啦可能剩咗一半咧都喺屋企喺張床嗰度瞓覺。咁所以上嚟講咧，喺屋裏頭咧係一個休息嘅地方同埋想嘢嘅地方。咁所以佢個風水係好重要嘅。咁你喺嗰個地方度咧，能夠安定身體嘅健康咧，對磁場就好重要啦。咁如果佢磁場係亂嘅同埋盛嘅咧，咁你就會瞓覺都瞓得唔舒服嘅。換句言之咧，你呢間屋嘅風水係有問題嘅。一個就叫磁場，一個叫氣場。磁場係點咧？隨便揾一個指南針，咁你就好容易分到呢間屋佢南北極啊，各方面啊。咁啊咩叫氣場咧？入到去個屋嗰度咧，最緊要睇植物。植物有啲水有啲罅，佢都可以生長。